南島，你會諗起啲乜嘢？海南雞飯？跟過嚟海南島，點知咁簡單啊？哇，咁靚嘅海灘啊，唔講都冇人知我哋喺海南島好正啊，啊好靚啊！風和日麗。係啊，之前咧我見過咧有啲幾百蚊嘅團就可以過嚟玩啊，不過今次咧跟 Steve 你過嚟咧，嗰幾百蚊都慳翻啊！喂，你咪制啊，幾百蚊，千祈唔好刻薄自己點啊！解啊？嗱，其實旅遊真係你唔好淨係睇價錢，嗯睇下裏邊嘅餡啱唔啱你。嗱，譬如我哋今次嚟到海南島，最緊要揾一間咧，好似我哋今次咁樣，有自己嘅海灘啊，有好多設施啊，咁我哋輕輕鬆鬆嘅行程，咁啊有啲好地道嘅美食，係啊，咁翻到酒店中時間曬太陽啊，游下水啊，玩下水上活動啊，咁呢個先至真係我哋去旅遊最重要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幾百蚊真係玩完之後，可能一套戲咧，翻去做嘢都唔精神。係啊。呢個海南島之旅，我仲會帶你去海南島唯一一個火山。食嘅咧，一定要試咧海南島呢4大名菜：文昌雞、東山羊、價積鴨同埋和樂蟹。唔使飛咁遠去東南亞先食到東南亞美食嘅，喺海南島一樣食得到，仲會一齊去熱帶雨林探險添。一啲平時常見嘅食物，佢哋嘅廬山真面目究竟係點樣嘅呢？想瘦身美容，同你去做一個最 relax 嘅 SPA 啦！人人都唔中意睇醫生，但係呢個醫生你一定會中意揾佢。呢啲係咩魚嚟嘅咁樣？呢啲咪就叫做醫生魚咯。就係醫生魚，好痕。讀書嘅時間咧，就一定咧讀過少數民族嘅資料，想唔想親身去睇佢哋咧？想體驗年輕活力新中國，請繼續留意《瑩環東西遊中國篇》啦。科技嘅先進喺網絡上任何嘢都可以睇得到，但係點都唔夠我哋自己親身去旅遊嘅感受咁深刻㗎。Cheers！